食潮州菜係咪一定要同人背脊貼背脊，食到滿頭大汗，甚至揾個泊車位都難？想唔想喺一個乾淨舒服嘅地方慢慢嘆呢？想一次過試晒咁多道傳統潮州名菜，仲要係街坊價？跟落嚟啦！今日帶大家去元朗潮館，一次過滿足晒你哋咁多個願望。元朗呢度收埋咗一個好地方，最緊要係用平民打冷嘅價錢，就食到酒樓先有嘅細緻水準。今日我就帶大家去潮館，睇下師傅點樣砌出真功夫，帶俾你平、靚、正嘅傳統潮州味道。唔好一聽到元朗就嫌遠，由市區搭屯馬線過嚟元朗，半個鐘都唔使。喺元朗站落車，揾 B 出後出，沿天橋行5分鐘，入商場上扶手電梯就到㗎喇。全程有遮有擋，唔使淋雨。一入到去潮館，你會覺得呢度好乾淨，空間感十足。喺度食飯坐得好舒服，唔使同人逼。呢度先係我哋架幾欄聚腳慢慢嘆嘅好地方。講到潮州菜嘅靈魂，一定係陳年嘅滷水汁。你睇下師傅撈起全隻鵝，色澤金黃掛汁，陣藥材味真係隔住個芒都聞到啊！呢桶滷水汁係有生命㗎，每日都要親自打理，藥材比例同埋火候少啲心機都唔得。首先要試下呢碟滷水鵝片，鵝片嫩滑到不得了啊！滷水汁香得嚟唔鹹，鵝片同豆腐吸飽晒陳年滷汁嘅精華，入口回甘。每一片都係師傅嘅心血，最啱追求精緻口味嘅朋友。如果你中意多樣化一啲，呢個滷水拼盤就真係冇得頂啊！除咗鵝片，仲有厚實嘅鵝件、半肥瘦嘅五花腩、爽脆嘅豬耳同埋紅腸。師傅仲用吸晒汁嘅豆腐墊底，一個字，正啊！真材實料，份量大到全家人都食得飽。食完滷水，一定要試下呢條凍烏頭。呢一道菜最考師傅對原味嘅掌握。你睇下師傅將鹽均勻咁搽喺魚身，鎖住魚肉嘅鮮甜，令到條烏頭皮爽肉滑。浸熟完攤凍之後，魚肉結實有彈性，完全冇腥味。再點埋呢個普寧豆醬，啲鮮味即刻爆晒出嚟啊！呢種先係對傳統嘅尊重。熱食手工菜先至係重頭戲。呢一味碧綠川椒蝦球，粒粒蝦都咁大隻，處理得乾乾淨淨。落鑊嗰陣，火候要夠慢，手腳要夠快，先可以鎖住蝦肉嘅鮮甜。爽口彈牙之餘，仲令珍珠葉發出特有嘅清香。呢種油光水滑嘅鑊氣，少啲功夫都好難炒出呢個層次啊！講到潮州菜，點可以冇蠔烙呢？你睇下啲蠔仔，粒粒都咁肥美。最關鍵係粉漿嘅比例，將蠔仔同鴨蛋均勻混合，煎到兩面金黃，邊緣位脆到起絲，而入邊仲保持嫩滑，點少少魚露，鮮香到回味無窮啊！跟住呢一道香酥鴨，真係買少見少嘅手工菜啊！師傅由準備到落鑊炸，每一步都好花時間，要做到皮脆而不油，肉質仲要保持酥軟。鴨肉要炸到金黃脆口，肉香濃郁，係朋友聚餐必點嘅菜式。而家喺出邊好少人肯花咁多心機去做呢道功夫菜㗎喇。除咗大菜之外，呢度嘅小食都好高水準。炸豆腐外皮金黃，入邊好似豆腐花咁嫩，而蝦蟹棗真材實料，啖啖都係海鮮嘅鮮甜味。最後介紹埋呢個最考師傅功力嘅壓軸黃金煎麵，由準備麵條到控制油溫，每一步都係幾十年嘅經驗。麵條煎到兩面金黃，脆到好似薯片咁樣，但係入面仍然可以保持煙韌。食嘅時候記得加埋糖同埋醋，鹹、甜、酸、脆4種味道交織，
呢一種先係最令人懷念嘅正宗味道。今日喺元朗潮館試咗咁多道菜，每一道都感受到師傅嘅匠心，味道正宗，功夫紮實，最緊要係性價比極高。喺呢度，你唔單止食到好嘢，仲感受到嗰份久違嘅酒樓人情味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